Hello， 大家好，我係卡姐。2025年啦，我就決定咗一個新嘅突破，其中一個就係想試下過下啲更健康嘅生活啦。因為其實我最想改善嘅問題就係睡眠嘅問題，因為我係超級無敵夜瞓啦。咁我都知係對身體唔好嘅，咁但係我就改極都改唔到啦。我都有 keep 住睇中醫調理身體，我都俾個中醫鬧我，叫我早啲瞓啦，真係唔好拆佢招牌。關於呢個健康生活咧，今次我就想玩啲新嘅嘢啦，我就叫咗 AI 去幫我制定未來30日嘅生活計劃。佢俾我嘅建議咧就係包括咗飲食啦、運動啦同埋心理健康嘅元素嘅。咁咧我就會跟住佢嘅建議去記錄我嘅生活啦，咁就帶大家陪我一齊過呢30日啦。咁我都希望睇緊片嘅大家咧都跟住我呢個方法一齊去試下過呢個健康嘅生活啦。咁佢就分咗4個星期咧，每個星期有唔同嘅目標去達成嘅。咁第一個星期咧就係注重呢個飲食重塑啦，目標就係增加蔬果嘅攝取量，同埋每餐至少包含1種蔬果或者水果嘅，減少糖同埋鹽嘅攝取啦。每天喝8杯水，保持水分嘅。第一周對我嚟講都困難，因為我平時食蔬菜係完全唔夠啦。我平時係好少煮嘢食嘅，咁多數係一係出街食啦，一係就嗌外賣嘅。所以喺呢方面咧，我係有個小法寶嘅。咁轉頭再同大家 share 啦。開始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度下我呢個蔬果攝取量，只需要30秒，2個步驟咧就可以量度到皮膚入面嘅胡蘿蔔素含量啦，就可以 check 到我身體入面嘅蔬菜攝取量究竟達唔達標啦。理想水平係10至12嘅，咁我而家自己 check 先。咁而家 set up 緊部機，就會去到呢個抗氧化水平測試嘅。結果顯示係唔達標嘅，即係我都估到我唔達標㗎啦。咁但係我冇諗過咁低咯，即係佢嘅理想係10至12，但係我得4.3咯。OK， 冇問題，因為我拎咗 Kagome 嘅番茄汁翻嚟。呢30日入面咧，我就會用一杯日本第一嘅番茄汁，因為番茄紅素喺朝早嘅吸收咧係最好嘅。咁點解我會揀佢咧？因為番茄紅素係強抗氧化，Kagome番茄汁吸收率比生番茄高3.8倍。喺製作番茄汁嘅過程入面，蔬菜堅硬嘅細胞壁會被分解，令到營養成分更容易俾人體吸收。我之前係未飲過番茄汁啦，跟住我其實心裏面係有啲抗拒番茄汁嘅，但係佢有一個好處係非常之吸引嘅，係番茄紅素嘅抗氧化能力通常係維他命 E 嘅100倍以上啊，同埋佢主力可以改善皮膚暗沉，所以咧我就藉住呢次機會去試下堅持飲30日。叫外賣，一如既往咧，我都係食外賣，因為我係超級懶煮嘢食啦，嗌外賣就勁方便。今日咧我媽就買咗呢個雞胸肉紅米飯俾我食啦，呢個飯係我嘅外賣首選啊，因為又健康啦又好味。不過我都係偏食嘅，我唔係好中意食佢嘅雜菜咯。咁所以食完飯咧，我都會飲翻呢一個番茄汁。呢個番茄汁嘅質地其實佢係偏澀，飲落去係酸酸味味，好開胃嘅，而且佢係一啲都唔腥啦。我係最怕一啲好腥嘅番茄汁。而家咧就搭車去上堂啦，因為報咗一個健身相關嘅 course 啦，咁都係自己有興趣嘅嘢啦，咁就去上堂。特登咧拎咗呢個咁大嘅水樽過嚟上堂，因為要飲8杯水咧。我呢度係有養隻貓啊，跟住佢會走過嚟，哎呀，佢會咬人。晚飯啊，都有跟從呢個 AI 嘅指示咧，就食多啲蔬菜嘅，所以咧特登拎咗啲菜過嚟啦，同埋大量嘅蛋白質。而家咧就翻緊去 gym 嗰度咧食個飯咧，跟住頭一陣咧就準備教班啦。呢個係我食咗超級多次，我覺得勁好食。其實佢有跟香辣汁啦，同埋花生汁嘅。咁但係我覺得都係原味係最好食咯。入面係咁樣嘅，勁好味啊！大家都見到我平時食嘅外賣咧，其實真係好缺少呢個蔬菜嘅攝取量嘅。咁所以咧，我食完飯咧就會飲翻呢個番茄汁咧，去補充翻我嘅蔬果攝取量啦。係我拍緊 vlog 啊！你可以啊，你入啊 ！Hello！ 佢哋喺後面好辛苦咁做運動，我喺度食外賣。剪完片啦，而家咧就換咗衫，準備上台。Let's go！Let's go！ 上邊個？呢個好，準備好未？好啦，咁行啦你。啊，好香啊！
通常咧上堂咧都唔會帶飯，因為太懶啦，所以咧都係食外賣。遵從呢個 AI 嘅健康守則咧，佢係話每餐都至少有1份嘅蔬菜啦。咁我都盡力去遵從嘅，因為大家都知道食外賣係超級難有蔬菜啦。咁咁啱呢一間咧有個上湯生菜。嚟到 Week 2啦，咁咧 AI 咧就話 Week 2係建立呢個運動嘅習慣啦。目標咧就係每週至少有150分鐘嘅有氧運動，每日步行30分鐘或者係其他有氧運動，例如係跑步啊、踩單車等等，結合埋每週2至3次嘅力量訓練。3、2、1，步住。好啦，而家時間係2點左右啦，咁咧食飽唞咗陣咧，就落嚟跑步啊！今日咧個紫外線好勁啊，勁殘眼咯，係擘唔大隻眼㗎。好，今日嘅運動完成，咁而家咧就翻去抹一抹身啦，跟住晏少少就會翻屋企啦。翻到屋企啦，咁但係咧因為太過肚餓咧，所以我就買咗個飯團同埋會飲呢個番茄汁作為我嘅下午茶啦，呢個健康之選啊！8個，哎呀好得意，哎，48點。aggressive 嚟到第3週啦，咁就係關注呢個心理健康嘅層面嘅。咁因為我係從來都冇試過去冥想嘅，通常係好冇耐性啦。冥想對於我嚟講，即係咩都唔做，要坐喺度10至15分鐘係都相當困難。感恩日嘅我覺得幾好嘅，因為我哋成日都好多時係因為放大咗啲唔開心嘅嘢，但係就冇好好去珍惜同埋去感恩發生喺自己身上一啲美好嘅事物咯。咁我都揾到本簿仔可以去寫，就係呢一本。回顧翻之前發生嘅事呢，就諗咗3樣感恩嘅事啦。咁因為太耐冇寫過中文字啦，即係揸筆寫字咧，所以啲字就係慘不忍睹。第一件感恩嘅事呢，就係呢最近係有啲唔開心啦，轉牛角尖嘅，揾咗朋友去傾訴嘅。咁佢哋都好真心去安慰我啦，即係打咗一大篇字啊，即係會去開解我咁。聽完好窩心，真係好慶幸係有佢哋咯。第二樣嘢呢，就係我有個學生啦，佢係知道我身體有時好怕凍啊、唔好啊咁樣，佢會上堂會特登買一啲滋補啲嘅糖水俾我食。即係我哋而家已經變咗做真係朋友咯，上堂會傾偈啊，咩都講咁樣咯。咁我覺得呢件事都係值得感恩嘅，即係人哋對你好唔係應份咯，所以呢啲嘢係需要去感激。第3樣嘢呢，就係我有一日要出去拍攝啦，咁個天氣係完全唔好嘅，即係不似預期啦。咁本身係以為個拍攝要取消啦，但我出去拍之前係停咗雨嘅，咁都可以順利照常咁樣如期拍攝啦，唔使特登再就一日時間出嚟拍攝。呢啲平時係小事咁樣咯，即係自己會唔記得咯，但係呢啲係真係需要喺生活上去感激嘅一啲小事咯。10點鐘，今日咧就怕放假日啦，咁所以咧第一站咧就嚟咗呢個川路飲完茶咧，跟住我哋就會去行山啊。咁聽到超耐，但係第一次嚟。今日超攰，翻到屋企已經好夜，試下冥想完之後放鬆個人咧，跟住就再去瞓覺，希望今晚可以瞓得好啲。好啦，嚟到我哋瞓覺前嘅冥想時間啦。咁話咁快咧，呢個30日嘅 challenge 咧就嚟到第4週啦。咁第4週係做啲乜嘢呢？建立良好嘅生活習慣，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係超級難啊！set 俾自己嘅目標就可能11點、12點就上床瞓覺啦。咁第二朝可能7點、8點咁就起身啦。10幾年冇試過係規律地早瞓咯。我覺得呢個對我嚟講係超難咯。而家嘅時間係11點40分啦已經，咁我咧就決定11點半咗咧就瞓覺啦。我而家就嘗試較暗少少個燈啦，睇下會唔會有睡意少少啦。
但我想話平時瞓覺前我會狂碌電話咯，即係 IG 啊、Threads 啊、剪下片啊，就無限碌咯，即係我唔想有一個停低嘅空間，跟住就變咗碌越碌咧就越精神啦，跟住就心心不念咁樣想玩電話就唔瞓咯。咁而家咧變咗減少使用電子設備咧，咁我就索性忍手啦，唔用啦。我係諗住睇下電子書嘅，但係我唔知電子書算唔算電子設備啦？電子書佢嗰個構造好似係冇欄杆啦，同埋係冇一啲 iPad 啊電話入面會傷害眼睛嘅物料咯。我而家睇緊嗰本書咧，就叫做《精實創業》啊。而家係11:04啦，咁我就諗住瞓覺熄燈，睇下瞓唔瞓得着。好啦，咁我哋聽日再見。而家嘅時間係7:03。我決定瞓多陣，好眼瞓。啱啱實在太眼瞓啦，瞓到8點先起身，跟住而家都唔知做咩好，因為平時我都係瞓到12點先起身啦。We 科繼續都係飲番茄汁嘅，咁今次咧就開支大嘅嚟揼下啦。Yes。超靚，忍唔住要自戀下先。可以踏落床啦！而家嘅時間咧就係11點左右咧，都係照舊啦。瞓前嘅1個鐘咧就係減少睇電話嘅。而家咧就諗住換衫出街啦，但係我係諗咗好耐，唔知着咩衫好。啱啱我已經企咗喺度10幾分鐘，喺度發吽哣。YouTube channel 咧。經歷完呢30日咧，我覺得最大嘅分別係我皮膚係明亮咗啦，同埋咧質感都係好咗好多嘅。同埋前排我都多室外嘅拍攝啦，同埋活動咧，例如係行山啊、室內嘅攝影棚嘅嗰啲燈啊，成日都會曬到啦，但係好似冇明顯變黑嘅。驚曬黑嘅朋友咧，除咗搽防曬之外咧，都可以試下呢包番茄汁，佢可以幫你身體去抵抗紫外線，咁就可以由外到內都預防曬黑啦。同埋咧，我都再量度多次我嘅蔬果攝取量啦，最後嘅結果係上升去到4.9，對比起之前完全唔食蔬果嘅我已經係有進步啦。雖然個升幅係比較慢嘅，但係只要 keep 住飲卡高咩嘅番茄汁同埋食多啲蔬菜咧，就可以令到個人都健康啲啦。而家係 HKTV Mall 有得買啦，同埋而家仲有優惠添，大家有興趣記得上去購買啦。講翻呢30日 AI 幫我設計嘅健康計劃先，咁我覺得佢喺我身心靈同埋生理健康上都有改善到嘅。我覺得最大分別係佢俾咗個機會我自己獨自夜晚去思考啦，同埋放鬆嘅。以我以前嘅習慣咧，我瞓之前一定係玩電話啦，咁就會接收咗好多唔同嘅資訊，開始咗冥想同埋寫感恩日記咧，令我更加可以注意到生活上嘅小確幸啦，時常保持一個感恩嘅心啦，咁自己都會放鬆啲啦，同埋冇咁大壓力嘅。我覺得呢個挑戰最難嘅係 week 4啦，因為要固定時間去上床啦，同埋要早睡早起。當中我有幾日係失敗咗，我要8、9點先起到身嘅。不過我都比以前早咗起身啦，咁我覺得早起係做嘢嘅時候係更加會集中啲啦，同埋有效率啲嘅。如果你都有興趣喺30日入面改變一下你嘅生活模式，要記住喺過程入面保持靈活性，根據你哋個人嘅需求去調整計劃。希望都鼓勵到你哋去 review 翻你哋嘅生活啦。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